就啦，今次冇夠啦，佢班就。開唔開心啊？睇戲啊？開心啊，好開心啊！啊！今日睇大戲開唔開心啊？呢兩個冇問題嘛。亦是後王先大勝啊！一班跟狗上天馬平。阿蔡小姐咧就通知我哋啲長者，咁我哋咧就派代表嚟到呢度，啲長者咧係非常之開心，睇到嘅咧就算我哋叫佢走，佢都話唔得，要睇埋最後嗰個結尾，咁先到知道個結果。咁我就覺得咧，長者翻到去咧開心咗好多日，睇咗呢套戲之後翻嚟開心。我覺得呢個理事會嗰度咧，值得去推廣宣傳多少少，俾另外啲院舍啲長者咧都可以參與到呢個活動嚇，令到多啲老人家開心，同埋帶嚟一啲歡樂嘅氣氛。因為你哋係一個關心啦，同埋咧肯願意招呼我哋啲長者嚟到呢度，呢個係一個你哋嘅愛護同埋關懷，令到佢哋咧嚟到呢度開心。咁佢嚟到呢度睇咧係好難得。你哋有善長能夠請佢哋嚟到呢度，佢哋係值得好有價值嘅。我哋個會咧招待聖豐濟國老人家嚟睇嘅，就做咗好多年㗎啦。以後都一定繼續做，就招待佢落嚟睇戲。我見到老人家有啲坐輪椅㗎，落嚟睇戲咧，個個都好歡喜，盡興而歸。我感覺咧，就我哋做嘅嘢咧，佢哋高興咧。開心咧，我哋都都跟住開心。咁咧就我哋都會每年都要邀請老人家落嚟睇戲，同埋明年咧會遇更多。咁到時咧就等你老人家開心，同時再表現阿爸大愛精神。我哋每年都要繼續做呢件事嘅。